衰仔，部車你攞去揸啦，錫住啲啊！我有陣時終於肯俾我揸啦，你當佢寶咁喎。梗係啦，當年落地啊，成百幾萬啊，慳鬼日本車嚟啫嘛，唔值錢啊，代步車啦。唔係喎，呢部嘢有啲料到喎，親戚部前七啫嘛，4.6升啊，好鬼食油啊，冇鬼用啊，仔，聽日你幫手托龍船啊！我可以抬龍船啊！今次捐咗幾多啊？哎呀，最緊要去啲光宗耀祖啊，幾廿萬算得乜嘢啊？好多人啊想捐都冇得捐，真係好彩咋，可能原來嗰幾個一齊食宵夜定係點啊？總之係腸胃炎啦，唉，咪俾個衰仔執到咯，冇使錢嘅。係啊，定係你都大出血啊？邊度有咁多錢啊？窮到窿啊！啲龍蝦同埋石斑，你同我攞最靚㗎，我請你食飯啊，唔可以失禮人㗎。保證全部都係最靚啊！全部都唔使錢㗎，我每科漁民嚟嘅，嗰啲海鮮啊，我直接問佢攞係啦，使乜錢啫？咁靚個海鮮啊，自己出去買都使唔少錢啦，係嘛？哎呀，咁我面皮夠厚啊嘛，我唔主動開聲啊，咁邊度好意思問佢攞啊？哎呀，今日食咁多啊，咁洗碗都有啲麻煩喎，使乜自己洗啊？我仔買咗部華菱洗碗機俾我啊！最近國寶啊，2000零蚊就可以買到啲6000蚊嘅嘢啦。華菱啊，大牌子嚟喎，呢部華菱 H71 Pro 洗碗機啊，好大好裝得㗎，洗得乾淨啊，水壓強溫度高，就冇已經7星燒殺，就算回南天攞出嚟都係乾乾爽爽，仲可以洗海鮮嗰啲啊！咁又唔係成日都咁多人食飯，佢節能分層洗㗎，一級能效慳水慳電，撳一個掣就可以用㗎啦。咁好啊，咁我600都整翻部。呢部蛇鹽啲家私硬啦，成套嘢都係酸枝㗎，呢套嘢啊使咗我40幾萬啦，包佢成個額汁㗎啫嘛，唔係咩貴嘢嚟嘅。喂，唔係喎，睇落呢啲都係靚嘢嚟㗎喎，咁咪就係睇啱嗰嘢以假亂真啦，全部都平嘢嚟㗎，好流㗎啫。啲花膠你唔好亂鬥啊，蜘蛛膠嚟㗎，使咗我幾皮嘢㗎，呢啲海味鋪執㗎啫嘛，好平嘅。邊度平啊？我明明聽到你話蜘蛛膠嚟㗎喎。咩蜘蛛膠啊？珍珠膠，你聽錯啦！哎呀，喂，媽咪，聽你同爸爸講完一輪咧，我哋屋企好似冇樣值錢嘅喎。哎呀，識你啊，錢財不可露眼啊，低調啲好。